歡迎收聽《Harry Potter》。我哋今日又係深宵夜談啦，有阿 Cole 喺度啦，同埋 Francis 啊。Hello，大家好啊！係啊，咁我哋今日深宵夜談談咩咧？就係講下大家平日放假或者收工之後會睇嘅一啲即係動畫啦、漫畫啦。今日揀咗一套咧，就叫《終末的女武神》啊。如果有訂 Netflix 嘅朋友咧，應該就睇 Netflix 可能會睇過。我想問咧，因為我係哋呢個動漫系列頭炮咧，點解係未開始先結束緊《終末的女武神》？因為其實咧，Netflix 啦或者其他嗰啲串流平台係好多啲好有爭議性啊，或者好好睇啊，或者好出名嘅動漫。但我哋第一套點解係《終末的女武神》啊？佢你揀嘅喎。終末啊，終末即係第一個終結嘅一個開始啦，即係我亂噏嘅呢個係。但係你問我點解 Netflix 度即係特別揀呢個，我都唔知點解會開始睇呢套嘅動畫喎。應該係有啲朋友同我提起咁就話，Netflix 有啊，你自己去睇下啦。咁由開始睇咧，就發現唔係喎，幾好睇喎。咁所以當我哋去講呢個即係喂，不如揾啲夜晚去傾下啲動畫啊、漫畫嘅時候咧，我就諗起呢一套。不過我就知即係 Francis，你應該覺得呢一套係溝片係咪啊？係啊，我都係溝溝地啊，即係唔知啊，都係啲血肉橫飛比較多咯，可唔可以咁形容咧？即係斷可以嘅，手斷腳係當食生菜嘅情況之下。係嘅，佢係一套都頗為直接啦。我用直接去形容咧，即係都係打交，真係打交嘅，即係生死相搏嘅13場嘅戰士啦，即係入邊應該係叫做。不如你簡介下呢套嘢嘅背景。好啊！呢個戲咧，其實佢個開始嘅起點咧，就係講即係眾神咧，就每1000年咧就會去討論，即係個開會啦，咁啊討論咧人類即係過去1000年嘅表現如何咧，即係仲值唔值得繼續喺個地球度生活咧？咁就叫人類存亡會議嘅。咁咁啱呢一次嘅1000年會議裏面咧，眾神就決定咧人類咧就太壞啦，即係唔值得繼續生存落去，就決定要即係滅絕呢個人類啦。咁啊有即係女武神咧就係一班半神嚟嘅，咁佢哋咧就即係其中一個帶頭嘅人咧，咁佢就提出話反對呢一個即係將人類滅絕嘅呢個決定，咁所以佢就提出要進行呢個諸神黃昏，即係佢攞咗一啲即係佢哋好舊嘅典籍，咁就話啊，我有呢個方法，即係就揀13個人類咧，就對決即係13個神啦，咁就邊一方咧攞到7場嘅勝利先咧，咁就贏，嗯，咁所以就開始咗即係呢13場嘅戰士啦，咁樣嘅對戰啦。而家應該動畫係做到第三季係啊，我阿波羅。啊，係啊，未而家睇嘅話，大家就哦係啊係啊，或者先或係啊係啊。先講一個如果大家未睇唔想劇透咧，嗱我哋即係個前文簡介就講到呢度啦，即係如果你想再聽落去咧，下面咧係絕對會有劇透嘅部分嘅，咁如果你未睇咧，咁你可以聽到呢度 pause 咗先，咁你去 Netflix 嗰度追完咧，你再翻嚟繼續聽。咁其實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睇動漫嘅，但係你問我呢套又唔係，因為我咩都睇，但係呢套冇話特別覺得好好睇，只係我有睇。咁但係阿 Ko 就好沉迷，佢話我一定要講呢套嘢㗎啦咁樣。咁有啊，你又不如分享下有幾中意？有幾沉迷係咪？我係知道我上年年中左右咯，我估年中左右咧，知道佢即係第三季會喺 Netflix 嗰度上咧，我 book mark 咗個日子㗎啦，即係，然後我就翻嚟，即係其實好快我就睇晒第三季，而家係打到去第9場㗎啦，其實，咁即係仲有剩低3場，即係就會知道即係到底係邊一邊贏啦。咁三場嗎？唔係4場咩？第十啊嘛，哦十、11、12、係喎。13。係喎，sorry，數漏咗一場，係啊，即係仲有4場，咁就知道係邊一邊贏。不過我估7場，即係要贏7場先咧，應該唔使打晒十三場。啊，但係作為劇力嚟講，應該至少打13場係吧。因為佢喺第三季已經鋪墊咗一啲，即係女武神嘅話事人啦，就有個大家姐。睇啦，有個男朋友咁就被鎖咗喺一個塔入邊嘅。咁咧應該即係佢呢個被鎖喺個塔度咧，同女武神提出呢一個諸神黃昏咧，係應該有關係嘅。咁我唔知道佢即係 if 下一季係最後一季，佢會花幾多篇幅去講呢個故事啦。即係都理身，我係冇睇漫畫嘅，即係我純粹就係跟住動畫嗰個進度去啦。哦，但係因為我嗰陣時係咁樣去到諗嘅，就係話誒，即係有劇透啦，就係因為佢中間有一場係釋迦牟尼，釋迦啦係代表呢個人類方噶嘛，因為佢哦，係係啊，係啊，就去打呢個七福神啊嘛。咁跟住係啊，釋迦咧，佢嘅因為佢個設定上面咧，佢女武神有13個姊妹啦，即係啱啱係阿 Ko 提到嘅係大家姐啦。咁佢哋每一個
姊妹咧都可以化身成武器嘅，就俾人類去到使用啦。咁人類代表使用佢咧，就可以獲得即係佢武器獲得即係一啲可以貼近神力嘅一啲嗯能力啦。咁嗯，等佢可以同啲神嘅武器去到對打啦。即係例如第一戰咧係打雷神索爾係啊，啊。雷神索爾對呢一個呂布雷布咁索爾咧就好出名，即係大家有睇 Marvels 都有嗰個錘啊，個雷係啊，神之錘咁樣啦。咁呂布咧佢就嗰個女武神就發生咗呂布嘅方天畫戟咁樣啦。嗯，冇錯咁就可以對佢對壘，唔係嘅話就應該一下就碎噶啦嘛，正常。即冇錯。係如果係啲普通武器嘅話，係啊，即係咁但係喺個世界嘅設定裏面，就係即係人類基本上係冇能力去即係雙級眾神，咁唯有係咧即係同呢個女武神結合咗之後咧，咁即係佢成為佢人類手上嘅武器咧，係先至有能力可以傷害到即係個天神。但係不過咧，如果人類代表係輸咗嗰場比賽嘅話咧，嗯，女武神咧作為佢嘅武器咧，都係會死去嘅咁樣咯。係啊，所以就會話係即係呢個係生死相鬥，就係即係佢人類唔知死咗啊！即係嗰個佢成為人類代表去參與呢場嘅對戰咧，佢輸嘅話咧，佢自己都係形神俱滅嘅。係啊，咁我啱啱提到嘅就係話，其中釋迦係代表人類啦，但係佢嘅武器咧係佢自己嘅，因為佢其實釋迦咧已經成咗神嘅，係啊，係啊。咁所以女武神如果打13戰嘅話，少咗一把武器喎，你有冇留意到？其實應該少兩個，即係如果打12戰，即係我當佢真係第13戰唔使打，即係已經分到勝負，咁咧就應該係大家姐同依家成日跟住佢嗰個靚妹咧，就應該係唔使出戰。嗱，我估係咁估啦，但係即係唔知之後真實嘅劇情係會點樣發展。啊，但我就覺得係會打13嘅，正常都打十哦，三啦，係咪先？咁但嗯，係第13戰有機會係打和，即係兩邊都死咗或者唔知點啦，咁然後咧就逼阿大家姐做武器咁樣咯，我哦，我真係唔覺得咋，知喎。誒，即係可能就打14咁樣咯。我又冇去估佢往後嗰個發展嘅，即係但係即係純粹我就好中意睇佢即係寫人類，雖然喺眾神嘅眼裏面係即係個千年會已經決定咗人類係壞嘅，佢哋係係唔 deserve 即係繼續生存。係但係喺呢啲出戰嘅人類同佢哋嘅 backstory 背後咧，即係你一路睇嘅時候，你就會見到唔係喎，喂，人類真係好好咧，即係例如有啲人係好堅毅。係例如有啲人可能佢睇落好似好可惡，但係係，其實佢個 backstory 你又發現唔係，佢係好可憐，明白。即係呢啲咁矛盾嗰啲位咧，就令到我覺得，喂，即係人類係好可愛啊，應該係值得繼續生存落去啊。但係喺進入呢個即係真係主角們嘅對壘之前咧，我真係要同大家講點解我覺得係好溝嘅片啦，同埋點解係啊？即係我覺得啊，佢最深刻、令人最深刻就係咧一開波嗰個好似係咪美神啊？我唔記得咗咩神啦，即係嗰個金色頭髮嗰個好靚嗰個神啦。嗯嗯，有人托住，係啊，佢嘅胸部真係大到咧，要兩個僆幫佢左右托住，哇！真係經典一幕，真係記得，好記得，就係因為呢一幕令到我睇咗好耐，即係睇到第三季中間啦，我其實應該，佢嘅對白咧真係唔係好多嘅啫喎，但係竟然令你留下深刻印象。喂，好難唔留下深刻印象喎，應該個個都留下咗深刻印象喎。我冇啊嗱，我真係講我啊，冇啊，即係反而我係對於開膛手係留下深刻印象啦。哦，即係開膛手應該就即係你 so far 到而家，仲覺得代表戰係開膛手嗰場就係最有印象深刻嘅。我覺得分一季季咁樣講啦，即係第一好啊，季哦，唔係喎，開膛手係第一季定第二季咧？好似係第一季，因為第二季好似係好似係第二季咯喎，已經。如果係第一季咧，就係呂布咯。即係如果第二係啊係季就啊，應該係開膛手咯。第一季即係第一季即係第一場比賽啦，就係啱啱提到嘅呂布打呢係啊，個雷神索爾啦。咁然後第二場咧就應該係眾神之父宙斯出嚟打呢係啊，個人類之父亞當，亞當咁樣啦，父親對父親咁樣啦。係啊，跟住第三場咧就應該海神，係海神波塞冬打佐佐木小次郎。冇錯冇錯。但係應該就係呢度就係構成咗第一季啦。係啊，但係我都好坦白講，即係最初第一次睇第一季嗯，即係最初開始睇啦，即係所以你個第一集係一定係好 impress 嘅。即係我俾佢嘅 idea 個 concept，即係人類要滅絕，然後有13場嘅戰事決定，即係嘅對戰去決定人類嘅存亡。即係佢本身呢個 concept 已經令到我覺得哇正喎，即係睇落去，然後見到第一季哇人類慘敗，即係佢係苦戰到最後，然後慘敗。
都係嘅，劇透就係頭兩場都係即係慘敗。感覺有啲機會，但係最後都係敗咗係啊，咯，我覺係啊，得。冇錯冇錯。咁然後就，所以就對於嗰個戰士係有好深嘅印象。直至到第三場先係贏得人類第一場勝利啊！係啊，但係開膛手傑克咧就係因為佢個 backstory，所以我有好深嘅印象。你又話季季嚟嘅，第一季都未但講。你想 detail 咁樣講係咪？哦，又唔係話好 detail 嘅，就係第一季你有啲咩係即係印象好深刻嘅咧？冇啊，我就係真係因為第一戰然後着迷嘅，即係我覺得入戲咧就係咁樣噶啦，即係我就呢個第一場我入咗嗰嗯個世界，其實嗯，我一定係剔咗晒我係人類嗰一邊啦，係咁所以我好想贏啦，係，咁但係我已但係咧。經連敗兩場啦。哦，但好奇怪嘅就係我其實咧，即係同你，我覺得你係好 take 晒嘅，就係你係好支持人類嗰邊嘅。咁但係咧，我又冇太特別喎。但係我同意咧，呢套作品喺對神明嘅刻畫咧，係冇對人類代表咁多咯。佢有嘅，不過就有，但即係唔算最好多好多。即係對於我嚟講中唔中嗰件事咧，就冇人類嗰個古仔咁重咯。即係例如我縱觀咁樣，即係三季嚟講啦。嗯，佢都有啲刻畫兄弟情之間嘅嘢嘅，即係例如即係波塞冬啊，係啦，海同神啦，希列斯啊。同呢個冥帝啊，即係本身都係，即係佢有寫，佢入邊有刻畫佢哋即係嗰啲兄弟情嗰啲嘢，但係對於我嚟講就唔算係一個好 touching 嘅嘢。啊，咁但係咧，哦，即係當你一去到例如即係最後即係第三季嘅最後一場，即係嗯斯巴達嗰300個嘅勇士，即係佢哋嗯，嗰一種咧，你有中嘅喎，即係所以我就會覺得，哦，我應該就係剔咗晒咯。阿 Q 就係人類代表啦。咁啊，千祈唔好但第十跑上去，好快三場，死啊！但我第一季咧，其實我對亞當嗰個比較有印象。哦，竟然啊，係啊，嗯，你冇印象啊？誒、我淨係記得佢好靈巧咁樣避開咗好多嘢。跟住佢嘅武器咧係鐵蓮花啊嘛，你記唔嗯，記得？咁成日以前喺啲差佬嗰啲咩藏有攻擊性武器嗰啲，成日哦，叫鐵蓮花，就係嗰啲咯。咁跟住佢個鐵蓮花點解我有印象咧？其實即係亞當又係好接近打贏咗宙斯啊嘛。宙嗯斯係講到眾神之父咁樣咧，好鬼嗯把炮啦。咁然後打到最後咧，佢係同佢打咗好耐嘅，但係佢就定住咗啦。咁嗯然後亞當宙斯好似俾人打低咗嘅，咁但係最後嗯宙斯贏咗，嗯，點解咧？原來亞當喺同佢打嘅時候已經死咗啦，係啊係啊，已即係經透用咗支咗啦。係最後一個氣息，即係最後一息咧，去到維持自己同佢繼續打咁樣咯。係啊所以嗰度就有啲印象咯，即係其實佢幾乎係贏咗眾神之父嘅。係啊，我覺得第一季對於我嚟講嗰個吸引力咧，係在於即係你見到人類咧係即係嗰3個代表都係係即係竭盡全力係戰到最後。係，好啦，我知道你唔中意第一季啦。吓？咁啊唔，move 去第係，咁又唔係好中，唔二季。係唔中意第一我見你係季。開膛手傑克啲 friend 咁樣，係啊係啊，因為佢背後嗰個故仔好，我覺得好動人。你嚟解釋下。即係佢係一個全世界都唔中意佢嘅人啦。即係由佢出場嗰一刻，即係人類代表都係噓佢噶。係，咁而即係佢講翻佢嗰個本身個背景故事咧，嗯，即係佢嘅媽媽係倫敦即係當時嘅一個妓女啦。係咁而妓女咧好多時候即係喺嗰個做生意嘅過程裏面，佢哋會懷孕噶嘛。啊，咁咧普遍嚟講咧，佢即係當時嘅妓女就係會墮胎啦。咁但係點解佢媽媽會保留佢咧？佢就以為佢媽媽係愛佢，咁但係原來唔點知係啦，原來唔係，即係佢嗰個以為媽媽愛佢咧，即係喺個戲入邊咧，其實係好清楚講到佢 last 到幾多歲咧，佢就發現原來唔係，佢媽媽之所以愛佢係因為愛佢爸爸，但係當佢爸係爸好明確咁樣拋棄佢媽媽之後咧，佢媽媽就唔愛佢啦。？Oh my god！咁所以佢本身以為嘅嗰個愛咧，並不是愛。咁然後你就突然間哦，嗰一刻就明白點，即然後佢就有啲扭曲啦。然後佢喺佢碾死佢媽媽嘅嗰一刻，佢發現嗰種恐懼產生嗰個光啊，佢啊，將佢 identify 成為愛啊，即係愛真正嘅愛啊，即係一係啊，種咁強烈嘅 emotion 啊。都咁然後先至係有啲，先至開啟佢嗰個不斷殺人嘅嗰個 pattern。但係喂，簡單啲嚟講都有啲係心理變態喎。誒不過都可以理解嘅，即係因係為原生家庭造成嘅心理變態啦。係嘅，即係其實佢係缺愛咯。係啊，血我真係好恐怖。係咯，即係佢喺未咁樣之前，佢係一個好乖巧、好聽話嘅小朋友，即係佢係好為媽媽着想嘅小朋友。咁你就發現，哇！呢個人真係好可憐。跟住我想講咧，佢呢一集即係你話開膛手
傑克係打嗰個咩大力神啊嘛，係啊，海海格力斯格力斯。咁樣啦。咁然後咧呢一集咧係令我諗起 JoJo 咯，唔知你有冇哦，睇過 JoJo？係咪因為海格力斯好似 JoJo 啊？係海格力斯好似 JoJo 啦，然後開膛手傑克咧打得有啲似 JoJo 喎。哦，誒係喎，係係啊，喎，係喎，係係啊。喎，係喎，係喎，即係用嗰個武器，亦都好似啊。係啊，即係海格力斯本身就個樣有啲似，跟住開頭就見，因為咧，如果你有睇 JoJo 第二季咧，即係嗰個做第二季 JoJo 嗯咧，佢係有啲用智鬥嘅感覺噶嘛，嗯，跟住係啊，係啊，係啊，開頭手傑克都係有呢種感覺咯。係啊，係啊，係啊，即係而我講嗰個即係除咗佢啲 JoJo 之外啦，佢嗰個動人咧，唔止係佢嗰個啦，嗰個 backstory 啊，即係去係翻佢個對戰入邊啦，即係海格係力斯係由開頭鄙視佢，係然後明白佢，去到最後即係海格力斯輸噶嘛，但係即係佢就愛佢，係啦，即係佢用佢條命去愛佢嘅，即係就擁抱佢算係啦，即啊，係我記得我好有印象，海格力斯入邊有啲對白就係講話啊，就算人類咧係咁邪惡或者有咁多唔好嘅嗯，嘢，但係我都愛佢哋，咁我好奇怪咯喎。係其實睇到呢度，我其實有個疑問嘅，但係我一直係都冇講出嚟，諗住係今日同你討論。係就係咁，佢呢個1000年一度嘅人類存亡會議咧，係大家係拍晒手咧，就話係要俾人類滅絕噶嘛。係，點解佢當咁但係其實時唔出聲？同埋海格力斯，即係其實佢啲神明代表都有唔少係即係有佢類似嘅諗法噶咯。你有冇留意？即係都唔係話好討厭人類，但哦，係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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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喂呢啲，然後佢派出嚟嗰啲神明代表咧，個個有頭有面啊，個個都有自己 land 啊，即係啲 fans 啊咁樣啲嚇，你是但出個聲，你都可能再投票都未必。哦，未必我又想人類我又冇從一滅絕咯。個咁民主嘅角度去思考呢件事，其實好啦，係咪一開始就可以唔需要呢個對戰，即係有其他方法可以因為我推翻咧佢嗰個決定？有少少左膠，跟住咧我發現有少少，我最近先有啲發現，即係最後我點解要咁樣？點解唔試下說服啊？咁樣咧嗰啲，哦，你睇下釋迦呢啲勁快說服到佢代表人類咯。都係㗎，係㗎，係㗎。係啊，咁哦，但係呢個係啊，但係都係好嘅思考嚟嘅，即係其實係咪翻去最初，其實根本就唔需要係啊，有呢一個13場，即係係即係以啊。以命相搏嘅一個對戰。不過任何對於邏輯嘅考究都係博估嘅啫。咁不過我有少少嗰啲叫咩啊？因為我 MBTI 係 INTJ 啊，所以就係中意博估咯。係，我係 INFP，我只係負係啊，責喊嘅啫。係啊，我就係喂喂，點解唔咁樣啊？你咁樣咪合邏輯啲咯，咁樣之類嗰啲咧，好容易有哦，喎。係啊，明白，不過明白。不過咧，我都覺得開頭睇到傑克嗰個打鬥都係好睇嘅，即係除咗佢自己嗰個 backstory 之外咧，即係佢用晒成個倫敦嚟做嗯，佢武器啊哦，嘛。係啊，冇錯，咁啊，開膛手傑克佢打得精彩係因為佢一開始咪攞咗把大鉸剪出嚟養下養嗯，下嘅。但係其實唔係。咁因為係因為佢個名叫開膛手傑克咧，啲人就以為佢嘅武器咧就係開膛手，即係類似鉸剪咁嘅嘢啦。喂，不過呢個咁但係講翻咧，就係其實即係後世人對於或者好多嘅影視嘅嘢咧，後嚟講即係。係開膛手咧，都係有擺鉸剪入去嘅。哦，係啦，咁總之就係大家就一嘢眼睇咧，就以為嗰把鉸剪就係佢嘅神器咁樣啦。嗯嗯，但係其咁之後佢實唔係係嘅，原來唔係，原來佢嘅神器係袋定係手套啊？即係嗰手套，嚿嘢，只要佢手套掂過嘅嘢就會成為神器。神器冇錯啦。所以佢後尾係做咗好多，即係總之就係用呢啲嚟嗯，即係打咗一場。因為其實開膛手傑克本身就係力量唔太大，唔係嗰啲力量型選手嚟嘅。咁完全係就自鬥咯，係啊。我你知唔知最就會覺得慘係咩啊？係佢贏咗呢咩啊？一場嘅戰，即係嘅對戰之後啊，都係係，俾人靴啊！哎呀，即係唯一明白佢嘅係嗰個女武神，即係同佢結合，即係由最初都係鄙視佢嘅女武神，係，然後去到即係完咗成個對戰之後，咁佢係叫佢做小男孩，唉，即係杯啊！佢就明白咗佢啦。哦，唔緊要啦，佢已經得到咗呢個海格力斯的愛啊，OK 誒嘅係咯，，OK 嘅，即係所以我就會覺得佢講佢揀嗰啲人啦，或者佢想講嗰件事啦，係係 touching 嘅係，咁樣咯。呢個好啦，係其中一個我就好 impress 嘅其中一場對戰。咁你表白完呢個開膛手傑克未啊？係啊，可以啦。係咪冇，因為其實咧move 落去咧就應該係印度嘅神靈濕婆係打一個叫雷電衛右衛門係嘛？因為有啲係啊係啊，難讀，雙撲手啊。係一個日本以前嘅一個相撲手啦，江湖時嗯代嘅相撲手咁樣。嗯，咁然後成日輸喎，因為我睇到就話係係啊，
係雖然佢被認為史上相撲史上最勁嘅人之一啦，但係就未晉升過一個叫做橫綱嘅一個資格，即係日本相撲歷史最高嘅職級咁樣啦。你當冇錯冇錯，係啊？但係啲以上佢就喺佢個 backstory 度解釋咧，就即係佢個古仔，即係一路對戰嘅時候，一路講翻佢細個點樣成長啦，就講佢喺一係個好貧困嘅村落度成長嘅。咁咧，而即係佢係天生有怪力啦，即係佢哋叫佢做怪力啦，即係好大力係啦。咁所以咧，佢係打相撲咧，其實基本上就養起咗佢成條村。咁但係去到有一刻咧，佢就發現自己嗰個怪力咧，係對於對手嚟講帶嚟好大嘅恐懼同埋傷害嘅。咁所以就會所以就有你講嘅頭先嘅，點解佢開始成日輸？就收力啦，開始即係佢就咁樣去解釋佢成日輸啦，即係咁樣演繹佢成日輸嗰個情況啦。即係呢個動畫入邊係咁樣講啦。啊。咁佢咁打嘅係印度嘅神靈濕婆啦。冇錯。咁呢個又有新聞喎，就係話咧動畫出嘅時候應該係2021年左右啦，2023年我唔記得啦，二零唔記得啦，我都唔記得自己幾時二一年係第一開始睇嘅。季，跟住23年應該係第二季咁樣。咁跟住之後咧，濕婆咧就代表印度神明最高神明之一啦。咁嗯，然後咧，佢咧就要同呢個一個相撲手打。然後濕婆咧佢有4隻手定點樣噶嘛？就好佢跟住多隻㗎。係好多隻嗯手咁樣啦。然後就俾嗰個雷電衛有衛門咧就打斷咗3隻，就執翻一隻手啫。咁然後印度啲人咧就要求呢個動畫下架，因為覺得佢侮辱咗佢哋嘅神明濕婆咁樣。就嗯係一個場外嘅一個故事咁樣咯。嗯，係啊，係有新聞咁因為㗎嘛？可能係啊，因為其實印度都真係一個宗教信仰比較濃厚嘅一個國家啦。明啊，但係就呢個對戰，即係除咗即係引起呢個新聞啦，呢個討論之外咧，即係本身其實佢都係，因為就係其實我哋頭先講嗰個 backstory 咧，即係佢演繹係到啊雷電呢個人咧，佢其實就係一路流力一路輸啊嘛。佢係即係可能終其一生係都冇打過一場用盡全力嘅比賽，啊咁但係就係喺呢一個即係諸神黃昏裏面，佢就係要打咁勁嘅神力，即係濕婆，佢就可以，係佢終於可以即係竭盡全力去打一次啦。係啊，佢最後用爆晒自己肌肉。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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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唔知呢一個即係如果睇到呢一個畫面咧，即係佢當時嗰個畫面啦，嗯，唔知會唔會對於即係印度嘅朋友可能會有其他睇法啦。係啊，跟住下一場又係印度朋友喎，不過就唔係濕婆教嗰啲咯，即係因為印度係咪有兩邊嘅，即係有啲即係佢個信仰啊，即哇，係印度我真係唔識教同佛喎，教咁樣咯。即係印度我真係唔識喎。教就係濕婆啊，咩梵天嗰啲啊嘛，即梵天我就係希望，有聽過。因為我就對印度教個研究就唔算太多。佢印度教有3個主神咁樣啦，但係嗯有一個唔係好識讀嘅，我希望我費事有嗯啲唔尊重啊，所以就知道嘅就係濕婆同梵天啦咁樣。咁然嗯後咧佛教咧又係另一種宗教啦，就係釋迦牟尼嗰個啦，係嗯啦，就係我哋比較相熟嘅佛教咁樣啦。嗯，咁但係釋迦就係，因為我想講嘅就係咧，釋迦呢一場啦，同埋秦始皇嗰場咧，就係好典型嘅製造人氣角色嘅一個設定咯。哦係啊。喂，但係咧，你我其實咁樣嗯講咧，我就發現可能其實佢都係刻意想講一啲宗教嘅嘢喎。嚇咁刻意即係嚇，即係因為咧喺個戲入邊咧，靈福咧係好討係厭釋迦噶。佢哋就嚟打交咯，就知係啊，即係佢靈福喺入邊，佢最大嘅疑問就係點解你即係我幫人類背負好多唔好嘅嘢，佢哋都唔嗯會多謝我，但係啲人會咁樣跟住你，而佢哋哦個樣係好幸福啊。點解啲我為人類做哦咁多事，而佢哋唔幸福啊？不過嗱，哦，我未完全解讀到，我哋可能即係釋迦就係嗰啲大愛嗰啲係嘛？所以佢哋嗰個宗教嗰個即係關於人類幸福或者受苦嗰樣嘢係咪有少少矛盾，所以先至湊成佢哋一對打交咧？你覺得？我唔知啊。即係係啊，我嘅研究未去到咁深入，即係如果有朋友有新嘅睇法，可以同我哋分享啊。即係你只不過你咁樣講咧，我就突然間諗下，哦會哦唔會係咧？即係因為我本哦，身對於釋迦呢場嘅對戰咧，冇留一個好深刻印象。深刻嘅印象。咁但係你話即係當然去到最後，即係佢嗰個結尾，即係靈符變成佢嘅即係佢嘅武器，即係嗰啲位咧少少動人啦，但係就即係唔係令我留下，即係呢一季唔係令我留下最哦，深印象嘅嗰個對決咯。
不過我要解釋翻就係、即係佢靈福即係七福神啦，就係、日本嗯嘅神靈啦。咁嗯就係、七個神靈七為一體咁樣嘅。咁佢嗯哋合體咗咧就會變成即係喺套戲度就套劇度就會套動漫度就會變成靈福啦咁樣。嗯，咁七福神係有七個啦。咁即係其中咧其實有一啲咧係源自於印度嘅喎，都係。係啊係啊。比沙天門唔係比沙門天啦，你聽個名都似印度啦，係咪？哦係啊，咩大黑天呢啲都係印度名嚟㗎啦。哦，咁然後惠比壽就真係日本嘅咁樣，係啦。即係呢個都犀利，即係到底點樣可以將即係諸神演繹得好咧？即係或者將佢哋點樣擺埋喺一個戲裏面做咧？我覺得都即係其實佢都諗得幾勁。日本信仰就再多啲咯，就再複雜啲啦咁樣。咁點解我提到話釋迦同埋秦始皇呢一次，即係呢接住落嚟呢兩場咧，都係製造緊人氣角色啦。咁佢擺咗喺中間啦，首先，然後釋嗯，迦咧，網上面好多討論都話釋迦就係等於咒術迴戰嘅五條悟。喂，有啲似嘅，咁係有啲話有啲似嘅，即係例如佢打交嘅時候咧，個人就比較即係好鬆弛啊，覺得自己贏硬啲咁樣啊嚇，好型跟住隻眼瀟灑，咧又好勁啊，咁樣又好似睇通一切啊。然後咧佢哋都講咗一句即係差唔多嘅對白啊，就係、天上天下唯我獨尊咁樣啦。因為天上天下唯我獨尊都係一個點講咧，都係五條悟嘅一個叫做咩咧？叫做嗰、個係咪叫技啊？點樣講咧？總之佢嘅，哋招牌場景咁樣，佢哋就會讀咗啦咁樣。咁天上天下唯我獨尊都係源自於佛教嘅典嗯故嚟噶嘛。咁然後釋迦講啊，梗係好合理啦。嗯，咁然後佢哋嘅重點係咩咧？重點係兩個聲優都係一樣。哦，原來係咁係樣，所以你哋就係啊啊好類似啊。係啊呢個釋迦係真係受歡迎噶嘛？即係喺嗰啲投票係入邊。啊係啊！第一次投票係排第一㗎，我記得。咁哦，第二次投票排第一咧，就係佢下一個人類代表啦，就係始皇帝咁樣咯。始皇帝嘅古仔都幾動人嘅喎，佢其實我覺得佢反而係佢場外篇幅好多咯。其實始皇帝同釋迦都似嘅，即係始皇帝就係即係話，即係我就係要皇帝係唔會放棄，即係我記得佢呢個係啊，呢個好明確嘅對白。係啊，因為咁然後佢，佢其實佢每一場都即係有少少主題咁樣嘅，即係啱嗯啱提到就係父親對父親咁樣啦，即係嗯眾神之父啦，人類之父亞當係啦。咁然後呢個就第七即係皇帝對皇帝啦，皇帝對皇帝啦，皇對皇就係冥王哈迪斯對呢個秦始皇咁樣認證咁樣係啦，係啊，冇錯。即係唔係叛義。唔知道盤爺呢度贏唔贏咧？叫 call 師傅 call 師傅。誒，call 師傅應該會贏喎，可係能，啊。即係佢個技就係 call 師傅，始皇帝，我記得即係佢個劇情，因為始皇帝我其實睇到中間，跟住之後段係下面嗰啲冇睇嘅啦，然後就係係係係，話佢去趙國做人質嘅時候，咪嗯做質子嘅時候嘅故嗯事啊嘛。佢係話佢係一個特別感受到其他人痛苦嘅一個小朋嗯友啊嘛。跟住嗯去到趙國咧，因為一啲即係之前嘅秦國嘅啲戰爭咧，趙國死咗好多人咧，所以個嗯個都好唔中意佢嘅趙國嗯，嗰啲人民咁樣。咁然後佢係咪有個女人係去照顧佢嘅？冇錯，咁然後嗰個女人即係女士啦，即係一開嗯始就其實接近佢都係想殺咗佢嘅啫，因為佢個女定係佢個仔咧，就係又係喺個戰爭中死咗啊嘛。嗯。你有冇印象啊？有啊，但係即係最後即係都係呢個女士救咗佢啦。係啊，因為佢發現咧，好奇怪嘅，佢覺得喂，點解你去到邊度，即係佢帶佢買包食啊又剩咁樣嗰啲咧，嗯跟住啲人見到佢就攞嘢掉佢，或者係即係嗯，掉落地下咁樣啦。咁但係佢都係對住啲人喺度笑啊，仲要笑得好係啊，奇怪咁樣咧。咁但係見到地下啲包都係買一買啊，之後食完又笑啊咁樣啦。咁個女人就好好奇啊，到底咩事啊咁樣。但係佢到佢嗯翻屋企，佢就發現佢成身都係有嗰啲嗯即係有啲疤痕啊。原來嗯佢就係一個即係有感受到人哋痛苦嘅，咁佢嘅痛苦咧就會反映喺自己身上面嘅，所以佢成身都係啲疤痕咁樣。嗯跟住個女人就覺得佢係一個好善良嘅孩子，因為佢感知到好多人嘅痛苦，咁嗯係一個做王嘅材料咁樣啦，就係咁啦。所以到最後咧即係總之就峰回路轉啦。嬴政咧就成為咗即係類似太子咁嘅角色啦，就係佢可以翻去繼承呢個皇位咁樣咧，嗯就跟住之後就派人嚟接佢啦。然後趙國嗯，嗰啲人就唔同你玩啦，我同你殺晒啲人啦，係啊，即係轉頭我已經追殺你。好憎你啦，係啊，轉頭追殺你啦。咁咧嗰個女人咧就係挺身而出，就係用性命嗯救咗佢咁樣咯。嗯，係啊。不過咧後面有啲我就睇到呢度咯，但係焚書坑儒嗰啲有冇解釋㗎？焚書坑儒有冇解釋？好似長生藥嗰啲咧？
好似冇喎，好似真係冇喎。我記得我係睇到佢咧，都真係佢去到後尾咧，都唔係真係贏得好輕易。啊，贏咗嘅，我未睇佢完啊。贏咗㗎，但係真係唔輕哦，易嘅嗰件事，即係都係係啊，可能即係再打多一下，佢就要死嗰種狀態嚟㗎。咁哦，所以佢就但係佢打到後段就會不斷有嗰啲咩，即係即係王就係唔可以放棄啊！即係呢啲對白就係嗰啲時間用出嚟嘅。哇，好勁喎！咁與此同時，神靈代表咧，哈迪斯就係同佢個，好似係佢個細佬波塞係係冬俾係人類殺咗咧，跟住係跟住佢個有條僆咧就將佢個係三叉戟俾咗佢啊嘛，係融跟住佢話合咗。哦，融合咗，咁有啲即係佢三兄弟咧，淨係得宙斯咧勉強贏咗。係咯係咯，有呢場始皇帝呢場都好睇嘅，即係都好睇嘅，即係都係咯，即係我係好簡單嘅就即係有一啲人佢明知有啲嘢好難做，但係佢堅持到底咧，即係呢個我就中㗎啦，即係我就冇辦法㗎。哦，始皇帝佢靚仔咯，同埋你冇咁樣睇喎，即係因為嚟緊再唔靚仔咩？好靚仔落一場，唔係因喎，為再嚟緊再落一場就係唔係喎，落兩場咯已經，即係再落一場我都靚仔㗎，即係尼古拉 史西弗啊 Tesla 都靚仔㗎，，Test the Iron Man 啊，係啊都靚仔㗎，咁但係你哦。我又冇即係特別睇佢靚仔喎，因為始皇帝靚仔，點解我有咁有印象咧？即係佢靚仔咧，係特登有刻畫到嘅。就一開哦始咧，佢嗰個女武神咧係唔係好想理佢噶嘛，係啲傲係嬌嚟噶嘛。係跟住始皇帝咧就唔知，總之有啲直頭啦，咁樣就話咁啊，跟住總之一嘢迷惑到佢咁樣咯。係啊，跟住哦係啊，所以佢嘅靚哦仔係有刻畫咯。我就見，不過一開始哦，包住隻眼嗰啲咧，其實劇情都有啲講到嘅，所係啊係啊係，以都可以去就係唔睇下咁樣。想感知太多嘅係。不幸啊，所以就蒙住眼啊。就係照顧佢嗰個女人話你嗯，唔好感受太多啦，跟住冇錯，之後就蒙咗對眼咁樣，係咯。都係幾好睇嘅。我覺得始皇帝，始皇帝係我因為可能睇得比較新咧，就係記得最深刻嘅其中一場咯。哦，之後兩場我就簡單講啦，即係我知你未睇啦，嗯係咯，即係，Iron Man 我就知，Iron Man 就係即係佢即係最動人嗰個位就係，即係佢就係講人類要不斷進步咯，即係就算佢輸咗，佢都係話，即係人類一定要係向前行。哦，但係佢嗰啲嘢，啲人話俾咩愛迪生嗰係啊，啲偷晒係啊，喎。有講噶，愛迪生又嚟睇佢比賽噶。啊，唔係話又偷係啊，咗啲咩啊？即係嗰個唔係啊，因為佢每一場嘅對決咧，佢都會請翻嗰個，我唔知係咪請啦，但係即係總之嚟觀賽嘅人咧，都係同呢個嗰啲代表，即係特別人類代表啦，佢會揾嗯，翻同呢啲人類代表有關嘅人咧嚟睇比賽㗎，即係睇個對決嘅。咁所以哦，就話哦，愛迪生係啦，我唔記得愛因斯坦係咪喺度，即係佢係有一紮呢啲人物喺度嘅。咁然後你聽佢係，啲對白，即係佢都有啲少少地笑佢話：哎呀，你又偷佢啲嘢啦！即係有呢啲對白喺度嘅。哦，幾好笑喎呢啲又，係啊係啊，呢啲就係好 detail 嘅位，即係但係你又覺得令到嗰個人好真啊哦，係喎，OK 喎。咁咯。即係然後呢場就係講人類進步咯。哦，跟住係咩啊？跟住嗰場就係啦，係跟住嗰場就係阿波羅，即係太陽神啊。對啊，呢一個斯巴達斯巴達。三百勇士嘅列奧尼達一世啊，係啊，咁佢哦，就即係佢嗰個佢哋嗰個恩怨咧，佢都交代得好清楚嘅，即係喺嗰個 backstory 裏邊。但係你未睇，我話費事劇透你啦。其實應該都有啲關係吧，因為斯巴達都係啲希臘嘢啊嘛，係嘛？喂，你想唔想我劇透你先？可以嘅，我好似其實我好耐之前睇過下漫畫嘅，但係我唔知睇到哦嗰度未。，OK，簡單咁樣講咧，即係因為咧，即係佢係信奉呢個太陽神噶嘛，即係呢個斯巴係㗎。達三百武士生存嘅嗰哦，個環境啊，佢講話即係希臘係信奉太陽神，即係佢就有一個傳統，就係太陽神嘅，即係定咗某一個時間，即係要祭係祀嘅，唔可以打仗。咁喺嗰個時間咧，就有人嚟入侵。咁如果佢唔喺嗰個時候反擊咧，佢可能係會俾人哋即係大舉咁樣侵入佢嘅國土嘅。咁但係有一係啲老一輩咧，就即係堅持話唔得啊，即係傳統係要遵守噶，即係祭祀一定要，即係唔可以打仗啊咁乜。咁呢個人咧，佢就打破呢個傳統，佢話我唔理，即係我就係要去，我而家就要去擊退呢啲敵人咁樣。咁係，然後冇派任何嘅軍人去幫佢啦，即係冇任何支援啦，嗯佢就自己一個人行出去，即係準備一個人去迎戰，即係人哋嘅軍隊啦。咁但係嗯，就係講有300個人，就係俾佢咁樣吸引咗佢，就一齊去打呢一場仗。跟住就死晒啦。誒係，但係確實即係佢個故仔裏邊講，就係因為呢300人
亦都令到即係保住咗佢哋嗰個國土嘅，即係因為打亂咗敵方嘅嗰個入侵個計劃。係。係啦，咁呢個就係佢哋嗰個恩怨啦。咁所以即係呢個人類哦，代表就會好討厭太陽神。即係私怨之戰。kind of 思源啦，即係你又可以應該。話係傳統同嗯，即係點解要遵守嗰啲傳統啊？有冇一明啲白明白。係咯，即係有少少咁樣嘅意味喺度嘅。因為佢每一場咧，啱啱提到都係可能個作者都係有設定到有啲即係主題咁樣啦，又或者係佢哋本身嗰個即係佢本身嗰個思維啊，係有少少碰撞嘅。咁其實即係例如海格力斯有啲愛啦，跟住開膛手傑克就缺愛啦咁樣嗰啲。咁嗯，然後啱啱王對王啦，跟住父對父咁樣呢啲啦。佢啱啱就係提到係一啲私怨之戰啦。咁別西卜同埋 Tesla 係你睇完之後有啲咩？點解會拉埋係一 team 哦，嘅？我諗佢哋都係一個極致咯。哦，極致之戰。係咪啊？係咯，即係一個就係對即係進步，即係人類嗰個極限去到邊度咧？可唔可以追嗯嗯。到神？其實都我都另外一個咧。我覺得都可以喎，即係因為喺個有劇透你啦，即係喺個戲入邊，即係佢已經係能夠發明到瞬間轉移啊！即係人類係。可以透過一啲磁場嘅嘢啦，即係我都唔好 exactly 講到佢嗰個科學原理啦。咁但係總之係。佢就係能夠做到喺某一個 area 裏面做到瞬間轉移。而呢樣嘢係 哦，就係 surprise 到，JoJo 係啊，surprise 到 Beside 嘅喎，即係當然炸蛙路朵咁樣，算唔係啊，算啊？即係第一下就令到嚇點解可以做到㗎？即係咁樣嘅感覺，即係哦。我覺得係極限咯，即係到底極限喺邊度？冇極限。嗯。咁我大概睇咗之後未做動畫嘅嗰啲對決啦，而家就出到漫畫出到第12戰咁樣咧。嗯，但係我 so far 係有個問題就係冇女性嘅喎，你有冇發現？誒暫時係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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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突好想睇破我嘅盲女性上腸去咯。喎！係啊。哦，如果睇有冇女性人類代表，即係貞德嗰啲咧。係哦啊。係喎，誒呢個要問翻作者啦，咁樣不過可能係因為你女武神好難女對女 pair 女咁樣，我唔知啊。唔係啊，咁男啤女都可以㗎，神嚟㗎嘛嗰啲係。咁女武神係13姊妹啊嘛，可能我都唔哦知啊，真係。哦，都冇問題㗎，即係佢係啊。嚇咁總之就係 so far 好似都唔係好見到有。冇啊冇啊，真係冇啊！你咁樣係啊。講就真係突破盲腸地係真係冇啊！睇下第13戰會唔會有啲驚喜啦，都唔知係邊個打邊個，都冇乜印哦，象。唔知佢咁樣設計係有意定無意咧？不過咧，啱啱我哋好似講到即係神嗰方面啦，嗯，即係男女我唔知啦，即係人類代表總會揾到嘅，我覺得神明代表都會揾到嘅，即係雅典娜嗰啲好容易啫，係嘛？係啊，一諗都已經諗到啦，係嘛？戰神添，係啊，戰神雅典娜咁樣，勝利女神係啊。不過咧，之前唔係提到點解神明代表，即係反而好似即係冇人類咁神聖咧，個感覺係嘛？哦，但係我又覺得呢個係佢想表達嘅其中一樣嘢嚟嘅，即係係神並不是咁完美，人類又唔係。係咁邪惡，即係因為呢個係呢個議題嚇，嗯我明白嘅，即係你覺得人類都係有神聖光輝嘅一面，神嗯。亦都唔係永遠都係完美嘅。係啊，咁我就即係睇3季嗰個感覺都係咁樣，而我就好沉迷，其實係沉迷呢件事，即係係啊，人就係有啲好，有啲唔好。因為我都好似有同你講過咧，我以前讀大學嘅時候讀西方文學啦，就問咗一個 professor 就話：喂因為嗰陣時我哋讀，首先你一開始都係讀嗰啲咩荷馬史詩啊、希臘神話嗰啲㗎啦，嗯，即係嗰啲咧你明啦。咁我冇讀過。然後咩俄狄浦斯王咁樣嗰啲㗎啦。咁然後我就問佢點解咧？以前咧，即係啲神咧，即係尤其係希臘神話咧，咁北歐神話其實同希臘神話係有啲對照噶嘛。嗯，咁但係希臘神話啦，我用希臘神話嚟為由啦，例如宙斯咧，喂周圍溝女、周圍嗯，強姦、周圍生女咁樣都係啊係啊得嘅咩？係啊，即係但係而家神，即係而家所信仰嗰啲神嗰啲代表咧，係全部都好完美噶嘛，即係教我哋做好人啊，我哋要大愛啊，我哋要有犧牲精神啊咁樣呢啲噶嘛。即係嗯，普遍嚟講，你諗，即係佢同咁我話點解咧咁樣？即係尤其係咧，即係宙斯啊，嗰啲神咧，其實同人嗰個距離好近㗎，你有好近冇留意到啊？噶，好近噶。係啊，但係而家嘅神咧係同人嘅距離好遠噶嘛。我呢個都係寫神話嗰個人嘅方法唔同。係啊，咁嗰個professor 就俾咗即係同我討論咗陣啦，佢就講咗少少，因為佢覺得落堂都趕收工走啦咁樣，佢就
咁佢同我講話即係所有即係好多神話，即係唔係即係唔係話侮辱任何信仰，但係佢同我講就係話所有神話，即係用神話啦，唔好話信仰啦。咁啊神話嚟講咧，其實即係嗰啲神咧都係用即係古往今來都係統治者用嚟鞏固皇權嘅一種方法。咁可能以哦，往希臘神話咧，其實同本身即係代表皇權同人嘅距離好近。哦，嗰陣時就係咁樣，所以即係嗰陣時嘅，即係佢哋神就係即係咩啊？代表佢哋嘅皇權同人類皇權。好近就可以肆意妄為，即係四處強即係佢個姦。統治者咁樣，咁可能係啦，即係以前嗰個冇咁，即係可能就係男性嗰個地位高嗰啲，就可能真係會發生，我哋都唔知係咪先？不過其實希臘神話對我嚟講已經係算係女性地位比較高嘅一個神話嚟㗎啦。係係，唔係即係宙斯，宙斯雖然係都驚佢老婆咁講，即嘅，係我唔知啊，即係宙斯都做好多神奇嘢嘅喺嗰係個希臘神啊，話裏面，又唔知變咗隻牛啊，又呢樣嗰係啊，樣啊。即係佢哋都係好樂於，即係總之佢神話都係展示神唔完美嘅一面都多嘅咁樣，因為嗰陣時反映嘅皇權就係同神人咁近咯，係哦，即啊，係反映係係啊。反映，即係神話係一個反映當時當權者同平係啦，民之間嗰個距離。咁當時寫到咁樣咧，係因為大家好近，但係後嚟就對，係啦，遠啦咁樣。即係後嚟遠唔哦，遠咧就唔知，但係後嚟咧就越嚟越教你大愛啊咁樣嗰啲啊嘛，有冇留意啊？咁係因為嗯。佢需要佢嘅人但係民係咪大愛咯，㗎？係咪㗎？即係嗰啲宗教起源唔係時間相約嘅咩？其實即係希臘嗯，神話係即係喺人哋嗰邊發生，係我只我哋呢邊可能係就係係就係處理緊即係可能係佛教傳由印度傳過嚟中國，即係其實係咪同期嘅事嚟㗎？咁我相信希臘神話應該係西元前，我都唔係好 sure 啦。我哋再讀下書先啦，關於呢一方係啊，面。係啊，係啊。咁但係嗰個即係我自己唔識啦，但係個教授就係大概咁樣講一句咁樣啦。咁之喂，有趣嘅，後嗰啲可能。有趣嘅，即係佢提出一個咁樣嘅睇法，我哋就去研究下係唔係係啊，啊？係啊，咁我再睇多啲書啦，但係最後我都 major 都冇揀西方文學嘅，所以就冇乜機會再研究啦。因為個教授咧，其實佢係主要研究呢個俄羅斯文學嘅，我對俄羅斯文學又冇特別哦，興趣，所以就哦稍微問咗一問，OK，咁就算啦，咁樣 OK，就冇再深入討論啦。咁但係係嘅，即係扯遠啲就係同呢個哲學有關啦，就嗯係即係點解人哋要讀專儒學即係罷黜百家咁樣咧？嗰時董仲舒。嗯，點解？因為儒家就係需要你儒家咯，即係需要你人民要有儒家精神咯。咁你我個即係權力先至當權者嘅權力先夠鞏固咯。因為佢唔係教你推翻噶嘛，佢係教你要服從，係啦係遵從。啦係啦係啦係啦。咁即係我覺得係有啲相似咯，即係呢樣嘢就。嗯嗯嗯，不過我哋由女武神扯到哲學真係好拉勁。唔係咁，我覺得哦，佢入邊其實好多嘢都好哲學㗎，其實係啊即係雖然你覺得係啊係啊佢係溝係啊，片啦，係有啲溝咯，有啲溝有啲溝。即係你覺得佢係溝片啦，但係即係佢對於我嚟講都係好 inspiring 喎，哇，好犀利喎，好感動喎，嗯，咁樣咯。我睇到你咁 inspiring，我先至諗好多嘢去 inspire 自己咁樣咯。哦，係啊，哦，係啊，所以你哋話我咩沉迷呢個溝片，我唔係喎，我係即係基本上我就係好中意佢嗰種即係人類就好堅持嗰件事。係啊，其實因為我哋今日開始討論之前都有同蘇怡佢哋咧都有討論過嘅，其實大家都睇唔少動畫嘅，係啊，未來都想講多啲動畫噶嘛。因為搞笑嘅，點會劈頭係第一集咪中國女，即係對我嚟講係有少冷門，即係我嘅感覺係好冷門咩？好冷門咩？我唔知喎，算好熱因為我又從來唔門咯。喺個潮流上面。即係假設如果你係行熱門啲嘅第一集咧，我諗啦。巨人，巨人咯，係啊，係哦，啊，巨人啊，或者近排最 hit 咒術咯，就係、因為咒術會佔哦，到多嘢，多嘢即係多咗啲咩，多咗啲討論點咯，即哦，係動畫派嗰啲。哦，如果你咁講咧，可能我睇開嗰啲都係唔係好多人睇嘅，即係唔係好熱門嘅嗰啲動畫。即係例如我上一套沉迷係啊，嘅就係呢個憂國的莫係里亞啊，蒂。我知啊，都唔係最熱門嗰堆咯。係咩？我係好係啊，我係好 impress 喎，呢個都係，即係佢好 用咗福爾 impress 啊，摩斯同埋即係莫里亞蒂就係福爾摩斯入邊嗰個 so-called 壞人啦，佢用咗佢哋係嘅關啊，係去再做咗一個故仔出嚟啦，好好睇，即係大家又係可以去 Netflix 嗰度睇啦。我睇咗2集咯，我就係覺得Moriarty 好靚仔咯，冇啦。我都真係冇覺得佢好靚仔，但係我覺得佢入邊講緊嗰件事，去到後面佢，唉，我唔可以劇透大家，即係總之大家去 Netflix 嗰度睇啦，好睇。
好好好好，我都睇下先，因為我係冇睇晒，我已經睇咗兩集，因為我套套都會睇幾集㗎，跟住之後就會 keep 住睇下好睇嗰啲會繼續睇啦。我可能有啲熱門咧，我就中意睇係咯，係啦，好似我同阿 Suri 都中意睇嗰個關於地球的。嗯，係啊，哦，呢套我關於地球的反而冇睇啊，我可運動咯。啊，咁以睇下。嗰時你真係要睇，我覺得。好啊，好啊，不過咧，好啊。我啱啱同 Suri 形容係一個文明版嘅進擊的巨人咯。跟住佢哋有啲嘢有啲似，或者點講咧，即係好啊，好啊，好啊。關於追求理想嘅嘢咁樣，好啊，靠你去睇好啊，我去睇下，我下咁樣。去睇下。快唔快啊？快慢定快噶節奏？唔算佢其實咧就冇話特別有一個主角嘅，佢係有好多個主角，我唔識講啊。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地洞説啦，即係嗰啲日有啊，心説啊，即有啊，係係啦，同有啊，有啊。埋地心説嘅一種，即係佢嗰個抗爭咯，係類似。咁即係日哦，心説嘅人咧係用性命去到即係支持自己嘅真理咁樣咯，啊啊，係啦，因為咁有趣？地心説當時係宗教我嘅。我知啊，我知啊。係啊，係啊，好好睇㗎，係啊，係啊，所以哦，我先話係文明版嘅《進擊的巨人》咁樣咯。哦，係啊，咁哦，但係佢冇 但又太 exactly 文明啦，係一個主係咪啊？咁角嘅，樣太好文明、太難睇㗎，懂啦，係嘛？唔係啊，好睇㗎，好睇㗎，好睇㗎，好啊，好啊，我又去係啊，睇下，係啊，然後睇下有建議睇，冇機會大家傾下啦。即係我見你同 Suri 都好似好中意咁樣。係啊，夜深啦，我哋都係啊，咁我哋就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即係將動漫系列都即係變成一個定期嘅 column 啦。即係如果好啊，係嘅話咧，咁就你下集想聽咩，你又試下 inbox 我哋咯。咁我哋睇下有冇機會可以講咯。咁我哋今集就講到呢度，好啊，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好，拜拜，拜拜。